呢個後期嘅結論就係大家好，今日我哋嚟比較嘅咧，比起個個人就係一個青金金普洱東方後樹期結論就係呢個其實而家茶好飲啲，同埋佢係茶葉係襟鬆啲嘅。VS 呢一個茶鐵觀音有陣盒韻味，即係有陣普洱味多啲。我就 prefer 多啲，雖然佢係熱熱地，但係其實仆街好似要靚好多喎，係唔加啦？唔理啦，我而家開始啦。我而家盡量3分鐘之內完成嘅呢樣嘢。我哋倒一倒啦。呢個熱水，我諗溫度上面應該都好難贏到。我哋就可以倒落去。OK。我而家聽緊嘅歌咧，真係非常之正，好好聽啊！我覺得佢係呢個全世界上面咧數一數二喺我心目中好聽嘅歌，太好啦！好啦，你咁我試下啫，我屌，風扇有啲嘈嘈地，開第二個風扇。今日我踩咗去屯門，踩咗成30公里，唔好講得廢話，我開始飲，應該得㗎啦，差唔多啦，差唔多識，試下先。好密質啊咁啊，睇落去好似好濃咁樣，試下。差唔多樣我望落去，唔係嗰啲濃好多。聞落去嗰個茶葉味係好出嘅，但係飲落去咧就係有陣普洱嘅味咯。但係呢個咧，咦頭先好出青金味同普洱味。呢個主要係飲青金咯，飲落去就比較算係嘢飲多啲，就冇咁濃嘅味道。諗下先，呢個普洱味出啲，同埋嗰陣陳年嘅味道，即係好似擺好耐咁樣。結論係，我中意呢個落點我哋嘅動力。再見。如果呢個可以，我攬下試下好唔好飲咯？就咁。